近排咧有位北京大學教授咧就亂鬧香港人係狗，查查你點睇呢件事呢？我就覺得呢位北京大學教授極度語無倫次，佢根本就對香港人有偏見，而且佢根本就喺度煽風點火，我都唔知點形容佢好嘞。咁你又認為呢件事會否影響到我哋同埋祖國媽媽嘅關係呢？媽媽？係喎，既然我哋叫得我哋祖國叫媽媽，有其母就必有其子，莫非我哋嘅媽媽係狗媽媽？咪亂吠啦你！咁我問你啦，對於有網民反擊大陸同胞唔應該嚟我哋嘅狗竇度生仔，你又點睇啊？唉，啲大陸媽媽逼爆產房，實在係一個嚴重嘅問題啦。貪呢度夠多福利啊嘛，哇！乜瘋狂到連狗糧都要爭啊？就係咁誇張咯。所以咁多香港人咪選擇唔生咯。唱首歌仔你聽啦。沒有心拒絕你，無謂生仔沒餘地，內地產婦逼爆醫院令我受不起，輪候到激氣，為何港府排第尾，未能生仔都全因為你。咁而家你明啦。如果仲唔明嘅話，講個故仔俾大家聽嚟。姑娘啊，唔該請問趙綺雯喺邊一間病房啊？趙綺雯啊，你等等我幫你 check check 啊。check 到啦，207號房。哦207號房啊，係好啊，唔該晒唔你啊。使。喂，綺雯姐，好耐冇見咯喎，近排身體點先？哎，允熙咁晚嚟探我嘅？哎呀，粗身大細就唔好走嚟走去啦，留翻喺屋企休息啊嘛。知你食唔慣醫院啲粗茶淡飯啊，生完 BB 冇乜胃口，專登燉過啲燕窩過嚟嘆下咯。仲有啊，遲下我生㗎啦嘛，唔過嚟睇下環境唔得嘅。唉，使乜咁客氣呀？好心你啦，都差唔多生得啦，就唔好操勞自己啦。哎呀，BB 啊，唔好喊啦，你睇下邊個嚟探你，不如俾契媽抱下好唔好啊？哇！BB 好得意啊，恭喜晒喎，始終媽媽。乖，唔好喊唔好喊，契媽可飯。哎呀，個頭仔好鬼死大啊，好得意啊！係啊係啊，頭大冇腦嘛，希望遲啲第時啊，唔好似佢老豆咁大頭蝦，送我入院嘅時候連銀包都唔記得帶。咁你又唔好咁樣自己咒自己嘅仔，一陣成你毒嘢陰公咯。頭大唔一定冇腦嘅，可能分分鐘個腦一齊大咧，第時一定好 creative 嘅啫。再者啊，Liam 哥啊都係緊張你先唔記得晒啲嘢啫。話晒第一胎要做爸爸喎，唔興奮都難啦。喂，係喎，點解咧個門口咧得住晒啲嘢嘅？頭先我入嚟嗰時見到一袋二袋咁樣。唉，咪啲大陸同胞咯，入院好似去旅行咁，帶埋晒行李一抽二掕塞住晒個門口。上次啊，我想出一出去啫嘛，喐下個身啊，都差啲仆親。而家啊，我急尿啊，如果忍到嘅話，都費事出去啊。哇！乜咁鬼死離譜啊！喂，唔係喎，咁搞法，似咗膀胱炎㗎，使唔使我落去買啲尿片俾你頂住檔啊？唉，老公都叫我用住 BB 啲尿片頂住檔先啊，費事忍忍下整親個傷口啊。哇！乜事咁嘈啊？隔離房成日都係咁噶啦，淨係呢間房啊，6個啊，有5個都已經係大陸嚟噶，仲要係識噶，打邊爐啊、唱 K 啊，樣樣都有齊，覺都冇得瞓啊！一時咧就喺度，我們先來喝酒吃菜，然後再來小籠包；一時咧就喺度，我的熱情好像一把火，燃燒了整個沙漠。哇！咁鬼死煩啊！唔係喎，叫佢哋嚟生仔定係開 party 啊？當正呢度酒店咩？使唔使個個都熱烈地彈琴，熱烈地唱歌，聲多奔放，個個喜氣洋洋，真係夠晒喜氣洋洋，激到你缺氧喎！喂，唔係啦，照我話咧，都係唔好蝕底啊！
一於咧，我幫你揾翻個腳底按摩師翻嚟，再唔係咧，加多兩個女都好喎、唔係，再唔係嘅話，幫你請少女時代翻嚟啦，指到佢哋出唔到聲。如果唔係咧，就縮低佢哋啊！唉，我都想佢哋同我講句 sorry 啊！唉，佢哋真係要唔要面㗎？家陣而家仲興 nobody 嘅咩？喂，話時話啦，喺醫院咁鬼死悶啊，電話收唔到，電腦用唔到，唔係連電視機都冇啊！本來都有嘅，不過去咗隔離房啫嘛。電視機都要私有化，哇！個牆已經包咗咯喎，電視機都要包埋啊！唉，何止啊！上次個清潔阿嬸啊，啱啱喺台嚟換完廁紙啫嘛，呢頭換完，嗰頭我去廁所啦，就已經冇得用咯喎，差啲喺廁所度嗌救命啊！原來已經俾人私藏咗啦。唉，聽你咁講，第時生仔都唔知點算好。我喺度諗緊，聽日可唔可以叫老公請人返嚟屋企幫我接生算啦。啊，係喎，你排咗期未啊？而家醫院啲 booking 好 full 㗎。頭先呢，聽啲姑娘話呢，啲內地產婦得閒就衝入嚟話生得，然之後就走去急症室嗰度生啦。唉，我啊有之前啊就已經 book 定床位啦。啊！哇，你做乜嘢啊？好痛啊！死啦！穿羊水。哇，話生就生，你估屙屎啊？姑娘。Apple 啊，同我即刻 check 下有冇空嘅床位。哦，好啊。check 過啦，3樓剩翻一個床位。啊，但係2分鐘之前有個內地產婦衝入嚟，話要用我，冇咗啦而家。好痛啊！我唔生啊！太太，我哋都冇辦法噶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但係我哋真係冇晒床位，你忍一忍先啦。BB 你生性啊！媽媽對你唔住啊！你冇咁快出嚟啊！多謝大家收聽我哋開播 AM Channel，我哋兩個祝大家龍年龍馬精神，新春大吉，事事如意，出入平安，心想事成，學業進步，連生貴子，一索得能，年年有餘，開心，快快樂樂，如意吉祥，身壯力健，不勞而獲，一本萬利，就精神爽利，青春可人，最緊要個個係喜氣洋洋。而且祝各位龍媽媽身體健康，最緊要係生仔唔使瞓走廊，恭喜恭喜恭喜！